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Agnes，今日繼續同大家分享稻盛和夫的思考之道呢一本書。稻盛和夫曾經學過佛，佢喺書裏面引用咗釋迦牟尼曾經講過嘅一句說話，佢話人類身上面有108種煩惱，呢啲煩惱就係令到我哋人類痛苦嘅來源啊！呢108種煩惱裏面最強烈嘅就係我哋所謂講嘅三毒，毒係毒藥嘅毒。又或者係佛教術語裏面咧有個 term 叫做三不善根，善就係善良嘅善，根就係根部嘅根。呢三樣煩惱就係貪、嗔、癡。所謂嘅貪就係我哋會對某一啲人事物產生過度嘅佔有欲，或者係去到一個執着嘅位啊，即係我哋太 over 啦。例如係我哋貪圖財富啦、明星啊、名譽啊。嗔就係當我哋遇到一啲好唔如意嘅事情啊，或者係我哋面對住一啲好討厭嘅人事物，我哋會產生一種排斥啦，好容易咧就會有嗰一種好憤怒啊，或者好憎恨嘅情緒出嚟啊。譬如啦，可能係你嗰一日食唔到你好想食嗰個 lunch set 喎，又或者係人哋唔小心倒瀉咗嘢彈咗去你身上面，然後咧你好容易就會好暴怒啦，好嬲對方。痴就係顛倒是非、善惡不分，又或者係遇到一啲事嘅時候，唔識得去對嗰一件事做出一個正確嘅判斷。唔知大家聽完呢三個煩惱之後，會唔會有一個同感？我哋大部分嘅人嘅生活裏面，包括 Agnes 我自己都係噶。我諗翻，每一日我都好似俾呢一啲煩惱圍繞住喎。但係個問題嘅重點咧，就係當我哋俾呢三毒圍繞住緊我哋嘅生活嘅時候，我哋係冇辦法可以感覺到幸福㗎喎。好簡單嘅一個例子就係，當你賺到10蚊之後，你就會想賺100蚊。你賺咗100蚊之後咧，你又想賺10000蚊。明明可能個衣櫃已經塞爆咗㗎喇，仲要不斷咁樣去買好多好多唔同嘅衫褲鞋襪返嚟啦。OK，你今日返工可能好攰好辛苦，返到屋企已經有人煮咗飯俾你食，仲要攞埋出嚟擺喺度俾你食。咁啱嗰一日啲飯餸可能唔係好啱你胃口。點知你已經咧心生怨言啊，仲會因為咁少嘅事而發對方脾氣。當然仲有好多其他唔同嘅例子啦，但係大家聽唔聽到個重點啊？就係我哋自己就係嗰個 trouble maker。好多時候呢啲煩惱係我哋自己製造出嚟嘅。所以釋迦牟尼佛好強調嘅一樣嘢，亦都係我哋成日都聽到嗰兩個字：知足感恩。亦即係話我哋要培養自己學識去感覺幸福嗰個能力。大家都有聽過啦，人衰打倒褪，屋漏兼逢夜雨，仲有我哋每個香港人都好缺嘅錢啊！當我哋冇錢、好窮、好缺失呢一樣嘢嘅時候，試下攞錢去做投資啊，永遠都賺唔到錢噶。就等同於咧西方嘅吸引力法則有一個講法，我哋冇辦法喺我哋好缺失、好 lack 嘅一個情況狀態之下咧，去獲得我哋想要嘅嘢。例如我內心係一個好缺愛嘅人，我冇辦法可以得到一段真正嘅愛情啊！原因係我呢一個個體已經係一個缺陷，已經係一個缺失，我只能夠吸引同頻率嘅人事物嚟到我身邊。所以點解我哋成日都要去感恩啦？我哋喺呢一個咁豐盛狀態頻率嘅狀況下生活嘅話，我哋先至可以吸引到相同頻率嘅人事物嚟到我哋身邊。講咗咁多，可能好多人都會問啦，Agnes，其實你分享呢一啲都係一啲好老生常談嘅嘢嚟嘅啫。其實好坦白講啊，Agnes 都覺得係噶。雖然呢啲係一啲好老生常談嘅嘢，你打開 Facebook、Instagram、Threads，其實閒閒地10個 post 有6個可能都係講緊一啲大道理，又或者係一啲情緒價值嘅提供。可能喺你個電話裏面咧，你打開其實你都 save 咗唔少，甚至乎可能有人會話。我閒閒地都背到10個8個啦，係咪先？咁但係 Agnes 都好想問大家一個問題，雖然呢啲大道理係人人都識講，但係有幾多個人真係可以堅持，又或者係持續咁樣去做一件啱嘅事呢？我哋人類總係重複地犯錯，好多時候我哋人生喺呢個世界上面，我哋就係要學識點樣去自我修煉，我哋要修身，我哋要修心。修心係要為咗穩住我哋自己，當我哋有嗰一種底氣嘅時候，我哋先至可以用不變去應對所謂嘅萬變。我哋睇翻呢好多大企業嘅高層啦、老闆、領導人，其實佢哋行出嚟嘅時候，大家見到佢哋發表演講嘅時候，全部都係好淡定啦、振振有詞啊，講嘢好 firm 噶，你唔會見到佢哋咧，哇手騰腳震啊、口窒窒啊。
仲有就係我哋會見到好多運動員喺比賽場上面，大家都知道突發嘅情況係非常之多，下一秒會發生咩事，其實真係好突如其來啊！喺運動心理學上面，佢哋亦都係講求一種 inner peace 啦。佢哋要長期咁樣去保持一個穩定同埋好良好嘅心理質素、心理狀態。另外就係一種好積極嘅思維模式，對應翻喺我哋嘅生活上面，亦都係同樣嘅道理。真正嘅強者唔係點樣去面對嗰個困難，而係我哋識得點樣去同無互共處。所以點解修身修心咁緊要？我哋嘅思想、我哋嘅環境，好多時都係由我哋自己嘅內心去主宰。翻返嚟呢一本書啦，Agnes 分享咗兩個 point 俾大家。上一集分享咗人生同埋工作結果嘅公式啦，今集分享咗知足。咁書裏面咧亦都有好多其他唔同嘅 point 咧，好正噶，例如係苦難啊、忍耐、積極、克己、無私、貢獻、利他思想等等等。咁呢度 Agnes 都唔詳盡去分享俾大家聽啦，講得多太沉，驚大家唔想聽啊。大家有興趣可以去睇下呢一本書啦。下一集見，拜拜。